樣俾大家睇。好嘅。唔係。可能做唔到，但係都做一樣啦嚇。好啦，然之後將個暗鉗咧鉗埋去。阿 Sir， 你開咗個開咗嘅話就已經咁啊。冷靜啊 Sir。好啦，係咁啊，嗰個手都綁住嘅，所以較一細先嚇，開咗佢先，五屋。哇！有煙嗰個。五屋講得嚇。嚇有煙咩而家？頭先有。咁啊，可以慢慢教好皮張。啊，見到啦喎。好，你聞到咁糯味啊？冇問題㗎。乾得就見，乾得就見唔到。呢一個係綁數啫嘛。好。好啊，等等下。好，嗱，大姨係咁樣嘅話，我試一試喎。啱啱呢個有一盒喺度嘅，可以擺入呢個位。頭先做咧就效果唔好啊！我哋上先做咧就聽到噗一聲嘅。會爆出嚟嘅。應該唔會。好細微嘅。都係加大咗。頭先去15都好似嗰個。係咯。聽到聲啦，我聽到聲啦嚇，唔知你聽唔聽到聲啊？完全聽唔到。等，即刻。好細聲，聽到。我做一次。好嘅。冇問題。再鬆緊啲先，今次。我擺一定先嚇，再開大啲。你拎唔到位你就。嚇。做嗰啲擺低。10屋。好。又聽下聲先。聽唔到聲，我再大啲嚇。我都係3分後已經係。哎呀！3屋已經轉咗啦。嗱，我哋喺度停一停先嚇，因為時間唔多。